家好，歡迎嚟到個 channel， 我係 Christy。今日咧就想介紹翻我啲 MT 啦，因為今日有個人咧嗌我做啦，咁可能我部機有啲搖啦，咁正常啦，因為我部機係手揸機，所以我今日咁啲拍攝工具係啦。咁而家開始介紹，首先係叫 Rilakkuma 嘅，勁靚咯。咁我呢啲全部唔試有卷。呢個人哋送俾我嘅，我移翻個 cam 就慢慢 show 自己睇，即係緊波點，好靚。而家死啦！我機喺我呢度搖到，呢個係叫 Melody 波點嚟㗎，呢件蛋黃哥，呢件 Rilakkuma。有一卷唔知咩，有一卷蝴蝶，咁多，呢啲真係好靚啊！跟住有呢啲，呢個係12蚊店買嘅，我話緊佢二手嚟嘅，但係唔係，係米奇 Disney， 佢係正版嚟嘅，好似我唔知啊。一卷都係12蚊店嘅，音樂火係勁靚咯。呢件花係啊，咁呢段 video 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 like 同埋訂閱我啦，同埋記得嚟睇啊，拜拜。